大家好，我係張錦雄 Ken 仔，我已經係與愛滋共生咗超過1/4世紀，今年46歲。HIV 嘅最常講嘅就係3個傳播途徑啊嘛，咁啊性傳播、血液傳播同埋母嬰傳播。咁我就會即刻問啦，世界上除咗 HIV 係呢3個傳播途徑，有冇其他疾病、傳染病都係呢3個途徑㗎？咁樣，咁你就會諗，哦係喎，可能有梅毒啦、乙型肝炎啦、丙型肝炎啦、HPV 啦，係咪？咁但係你會諗，點解一個人同樣哪怕都係有唔安全嘅性行為，佢感染咗乙型肝炎、感染咗丙型肝炎，佢去睇醫生，佢去請假或者佢去食藥，周圍啲人問佢你做咩啊？哦冇啊，醫生話我查出咗乙型肝炎。哦，醫生話我丙型肝炎，我食緊呢啲係肝炎嘅藥。點解一換咗 HIV， 即刻就好似唔講得？即係請假又要唔知點樣請，啲藥又要收埋，又要搣咗啲標籤、啲紙咁樣，點解咧？又或者以前嘅年代，或者直到而家都係喎。你問人，諗起愛滋病，你諗起咩啊？咁樣，可能佢哋仲係諗緊30年前嗰個死亡金字塔，仲係諗緊嗰啲即係咪吸毒啊，定係咩濫交啊，定係性工作者？但係就係因為呢啲嘅標籤或者刻板印象，其實過去呢好多年啦，我哋發覺，譬如呢啲青少年啊、大學生，點解嗰啲感染率會高咧？佢哋就係好多人覺得我唔係嗰啲人。我唔係濫交，我唔係做性工作，我冇吸毒，或者甚至我唔係同性戀。於是，我係拍拖啫嘛，我哋係男女關係啫嘛，反而就喺度疏忽咗，冇去保護自己，從而就感染咗。咁所以呢個係第一樣啦。第二樣就係我會比較年代唔同咧，去做一啲嘅宣傳教育咧嘅用詞啊，都好唔同。譬如我頭先講 HPV， 你而家睇下一般嘅啲廣告，佢哋會咁點講㗎？就係預防子宮頸癌嚇，就要盡早年幼嘅時候嚇，特別青少女啦嚇，嗰啲女仔咧就要打呢個預防嘅疫苗啦咁。咁其實你會諗 HPV 打疫苗預防子宮頸癌，咁 HPV 點樣傳染嘅咧？佢唔會喺個廣告好 highlight 話俾你知啊，即係咪啲咩性活躍嘅人啊？係咪濫交啊？係咪婚前性行為、婚外性行為，定係即係所謂啲攜嘅女仔就好容易男女關係就感染 HPV 咧？佢唔係咁樣講嘅喎，佢亦都唔係用一種即係佢就係話邊個年紀就盡早打 HPV 就預防子宮頸癌。如果我擺喺而家呢個位，如果我再諗預防愛滋病，其實我都唔想講預防愛滋病啦，因為你係感染 HIV 之後免疫力下降，然後得到其他嘅併發症啊嘛。而併發症喺香港最多嘅就係即係呢個肺囊蟲肺炎啦。咁我就會話預防肺囊蟲肺炎，即係假設如果有 HIV 嘅疫苗嘅時候，就係打呢個疫苗預防肺囊蟲肺炎，就跳過咗唔好講愛滋病啦。應該係咁樣。咁所以我覺得年代都有進步嘅，大家就知道某啲位唔好再去製造啲標籤啊、效應嗰啲，咁就轉咗啦。咁所以大家就好受落啦。即係人哋問你去打，今日去邊度打疫苗咯，打 HPV， 佢唔會覺得喂，你係咩人啊？做咩你要打 HPV 嘅疫苗？係嘛？你一定係好難玩㗎啦，爛滾㗎啦，所以你要打 HPV 疫苗。唔係啊，我係預防子宮頸癌，我係預防陰莖癌或者肛門癌咁樣啫嘛，咁樣。